由於咧我唔係喺聖堂服務，所以咧個個禮拜咧就真係好似巡迴演唱咁啦。有聖堂咧我就接到訂單咁就去嗰個聖堂度主持彌撒。上個禮拜咧就去咗新界，咁完咗彌撒咧，啲教友就話：咦，呢個咩神父啊？因為我好少去，幾年前去過啦。咁有啲都識我，呢個係呢個嚴神父咯。咁係咩？嚴神父啊？你識佢咩？唔識啊。咁你又知嚴神父？我聽過佢名，最大聲嗰個啊嘛。咁即係嚴神父就係最大聲咁解。咁呢個就係啲人咧對我嘅認識喎。咁如果識我嘅人就唔會話淨係大聲咁簡單啦，係嘛？所以耶穌同樣喺今日福音第一樣嘢問佢個門徒：啲人話人子是誰？耶穌唔係話啲人話我係邊個喎？馬竇加多一個字就係佢嘅名稱，人子 The Son of God， 天主之子，佢哋所期待嘅嗰一位。但係由於佢哋唔係耶穌嘅門徒，所以對耶穌嘅認識咧都係好表面嘅啫。聽到佢講乜，做咗啲乜然後咧佢哋就猜想，咁個猜想咧都係覺得耶穌等同咗嗰啲大嘅先知，洗者約翰啦、厄里亞啦、耶肋米亞啦，或者先知中嘅一位。咁所以耶穌喺佢哋嘅心目中咧就係一位偉大嘅先知。所以耶穌跟住就問：好啦，啲人咁樣睇我，你哋咧？嗱，耶穌今次又唔同咯，問題都改咗喎。你們說我是誰？即係話耶穌同門徒嘅關係同出邊人對佢嘅了解係有所不同。耶穌嘅期盼就唔會再同我講埋啲唔聽使嘅嘢咁唔該你話俾我聽啦，你話我係邊個？伯多祿搶閘咁答咗個答案就係話你是默西亞，永生天主之子。呢個答案唔係佢噏嘅，佢都唔識噏，但係點解佢噏得出呢？耶穌就係話係我在天之父啟示咗俾你。所以要認識耶穌唔係單憑我哋嘅了解或者學咗幾多道理，而係講緊一個好深嘅關係。喺呢個關係之中嗰份嘅交往，伯多祿嘅呢個宣認就係佢嘅信德嘅表達。就正如每一代主一彌撒之中，聽完咗聖言之後，我哋都會一齊去宣示我哋嘅信德，係表達咗我哋相信、我哋所聽、我哋所接受、我哋所認識嘅呢一切。好啦，溫書咯。上個禮拜福音講乜嘢啊？上個禮拜唔記得咯，下次都係要帶個咪先得。上個禮拜講耶穌都係去到外邦人嘅地方有一個婦女嚟到佢面前求佢醫好佢個女啊嘛。咁喺個對話之中，耶穌講乜嘢啊？你嘅信德真係大，係嘛？我再翻前啲回卷19主日福音講咩啊？19主日神父唔係啊嘛？邊度仲記得啊？唔記得就弊家伙啦。因為呢3個主日都係講緊同一樣嘢，乜嘢啊？信德。嗰個主日就係耶穌步行水面啊嘛。伯多祿見到耶穌行得咁好玩，我嚟啦，咁佢一嚟就沉落去咯。耶穌話：小信德的人，小信德，好大嘅信德。到今日伯多祿宣認信德，再一次提醒我哋使到我哋明白我哋嘅信仰唔係只係規矩，唔係只係本分。信仰嘅核心就係我哋對主嗰份信靠接納。咁琴日咧就有一個教友嚟探我，就帶埋佢先生嚟。咁呢位教友咧就係我升咗神父之後第一個堂區，佢係嗰度住嘅。咁我已經好耐冇見佢啦。咁原來佢係移咗民，咁啱翻嚟香港。咁唔知點解咁有興趣嚟揾我，咁坐低傾。我話咁好嚟探下我佢話：梗係無事不登三寶殿係嘛？
點會咁得閒咧？唔係啊，神父，我帶我先生嚟啊，想同你傾下偈啊咁，因為我先生仲未信教嘅，咁啊希望你咧同佢開竅啊，等佢可以接受信仰啊咁。咁所以傾咗一輪之後，我只係話俾佢先生知，唔係你太太要你領洗，所以你要去領洗。信仰係一份禮物，耶穌基督俾我哋嘅禮物。你要接受呢份禮物，要有一個條件，嗰個條件就係你信唔信。你唔信，冇人可以逼你信，所以勉強係冇幸福㗎。唔係因為太太中意你就要跟住佢，而係你自己要清楚知道你喺度揾啲乜，你係咪真係相信？我到佢走之前，佢都話：我翻去參加舞蹈班睇下啦，都有啲希望。信就係要有開始啊嘛，係咪？同樣今日嘅福音，伯多祿宣認耶穌嘅身份都係一個開始，就係因為呢個開始，所以耶穌連名都同佢改埋。佢之前叫咩啊？佢叫咩名啊？叫西滿啊嘛，係咪？但係耶穌話由今日開始，你唔叫西滿啦，你叫咩啊？伯多祿。伯多祿聖經嘅原文就好似呢度所講磐石，但係伯多祿呢嚿磐石咧就唔係真正嘅磐石喎。真正嘅磐石係邊個啊？係耶穌基督。耶穌基督先係磐石。伯多祿呢個字嘅原文呢個磐石咧就係一嚿石仔，呢嚿石仔喺呢嚿磐石之上成為一個基石，使到耶穌要建立嘅教會啦能夠穩穩陣陣。但係你覺得穩唔穩陣啊？唔係好穩陣。點解啊？上兩個禮拜先話咗伯多祿係咩啊？小信德的人啊！到耶穌啦，受苦受難啦，去十字架嘅時候，伯多祿做咗啲咩事啊？出賣耶穌係嘛？你諗下穩唔穩陣啊？一啲都唔穩陣。咁唔穩陣嘅，但係耶穌都揾咗佢，成為教會嘅磐石，建基喺佢嘅身上。所以同樣今時今日，好多時我哋見到教會，我哋都好似伯多祿一樣，會跌倒嘅時刻，甚至會出賣耶穌嘅時刻，會背叛嘅時刻，冇信德嘅時刻。雖然係咁，不過唔會因為咁教會就會冧，因為教會唔單止係有人嘅成分，我哋嘅教會係耶穌基督自己，佢先至係磐石。所以教會入邊有好多嘢同我哋嘅睇法、同我哋嘅想法、同我哋嘅要求係唔一樣，因為呢個係人嘅團體，幾時有人就一定有問題，有問題就要一齊去面對、去解決，而唔係指責，而唔係抱怨，而唔係出賣，而係我哋要堅守我哋嘅信仰，堅守耶穌基督俾我哋嘅教導，我哋嘅信心係喺佢嘅身上。當然呢個有形嘅教會、人嘅團體，我哋需要喺個教會團體入邊有人去擔當緊一啲領導嘅角色。教會係乜嘢啊？教會唔係教宗嘅，教會都唔係神父修女嘅。英文最好啦 ，church 係嘛？我最中意嘅英文字點串啊 ？CHURCH。咁所以成個字最緊要乜嘢？就係中間嗰兩個字 You are。What is the church? You are the church。所以邊個係教會啊？我哋就係教會，每一個領咗洗嘅教友就係教會。所以教會好唔好？唔係教宗好唔好？唔係神父好唔好？唔係我好唔好？係我哋好唔好？我哋唔好啊，教會就唔會好。所以我哋每個教友都有呢個責任去承擔。我哋每個教友對教會都有份，唔係唔關我事，係樣樣都關我事，因為呢個係我嘅屋企，呢個係我嘅教會，呢個我有份嘅一個團體。所以耶穌唔計較伯多祿而委任佢，
喺佢身上建立教會。同樣耶穌將呢個教會交咗俾我哋，願我哋都一齊努力去承擔，使到教會能夠為其他唔認識耶穌基督嘅人都可以接受佢嘅救恩。